今日我哋嚟睇係個孖沙街嘅單位，孖沙街。咁啊，呢個孖沙街嚟講咧，如果行去地鐵站咧，都係大約係3-5分鐘到啊。因為呢個咧就係 open kitchen 嘅，因為呢啲一梯一伙唐樓咧，好多時都係一梯一伙，咁變咗嚟講咧，好多時都係 open kitchen 嘅啊。咁啊有個唔錯嘅洗手間啦。咁呢個就係個偏廳啦，都好大㗎呢個偏廳就。咁跟住咧就係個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如果肉眼睇嚟講都可能有160尺度，咁啊有窗咧就望翻孖沙街。咁啊呢個就細房啦，或者係工作室或者係各方面咁咯。個單位嚟講都算大嘅，成1100尺嘅，四四正正有窗。